Salon 沙龍一詞源於16世紀嘅意大利，後來喺法國大流行，成為文人、藝術家、貴族嘅吹水會所，講哲學、講藝術、講人生。Through the Salon 同你一齊講我嘅人生。今日呢一個嘅 podcast 咧就會相對地係比較少少破格啦，就唔係講一啲那些年嘅嘢，就係講緊我最近喺個腦海入邊諗緊啲乜嘢。我最近就喺度諗緊乜嘢係教育，乜嘢係學術，education 同 academic 咁樣。我成日覺得呢兩樣嘢咧係唔同嘅，OK，但係亦都有唔少人係將佢哋係混埋一齊講咁樣。我最近去同朋友咧去傾呢個話題嘅時候咧，先知道原來佢細個嘅時候都有 homeschool 過。咁樣佢唔係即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佢都係嚟自外地，不過定居咗喺香港好耐嘅人。咁佢就話咧，因為佢細個佢要跟佢爸爸媽媽咧就去住唔同嘅國家嗰度做嘢。咁樣有幾年嘅時間，佢嗰陣時都已經差唔多高中要考大學噶啦。咁樣佢就要去印尼。咁因為其實當年嗰印尼嘅教育水平咧都真係唔係好見得人，係啦。咁所以嗰陣時佢哋爸爸媽媽就喺度諗，不如我哋 homeschool 咯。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教育系統可以揀啦。咁咁啱，因為其中一個即係佢媽媽咧就係 educator 嚟嘅，咁所以佢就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就會相對地比較得心應手啦。咁而坦白講咧，美國嗰邊係好耐之前就已經有好多唔同嘅 homeschooling 嘅系統。某程度上係因為佢哋個國家好大，咁人口又未至於咁多，咁所以佢哋起學校嘅時候咧就唔會話起得好密集。咁尤其有陣時有啲學校可能出現咗一啲 bullying 嘅情況咧，咁一般個家長個選擇就係要離開間學校。咁離開間學校去另一個省又好似好遠，OK， 唔好話省咁嚴重啦，另一個 town 又好似好遠。咁所以佢哋就會索性 homeschool。咁美國佢哋就好多人，佢哋嗰個教育背景都比較高啦，平均水平比較高。咁所以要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呢，就相對地係比較容易啦，同埋係可靠啲。咁嗰陣時佢就做咗幾年，咁樣一路呢，就做到去到入大學之前。咁佢今日係一個律師嚟。咁佢話其實若果當年佢係冇經歷過 homeschool 嘅話呢，佢覺得第一佢今日應該做唔到律師啦。好得意，佢成日都咁樣講，因為佢覺得做律師除咗係要有一定嘅聰明才智之外呢，就係你自己嗰一個嘅自學能力有幾強。你自學能力越強嘅話，你睇嘢啦，理解嘅能力越強呢，你就越能夠幫到你去做嗰個個案。咁所以同佢傾得耐嘅時候，又咁啱佢最近就成為咗爸爸啦。OK， 咁佢都話佢已經係喺度諗緊幾時安排佢小朋友 homeschool。咁我就話咦，咁啱嘅，有計傾喎。我哋都最近喺度探索緊呢一樣嘢。我甚至咧係已經係買咗一個 homeschooling 嘅系統噶啦。OK， 係啦，咁我哋就用咗 Me Academy 啦。咁我可以同大家講下個心路歷程。咁依家咧，我哋就唔係全 homeschool 嘅，係啦，佢就仍然係翻緊學。咁因為我個女就佢都幾中意翻學，咁啊繼續翻學咯。OK， 係啦，咁同埋我覺得如果你話 homeschooling 嚟講，咩時候合適咧？我覺得我朋友嗰個路途咧係幾值得大家參考。去到最尾嗰幾年先 homeschool 咯，因為當你已經有一定嘅 foundation，you can read，you can write，you can comprehend。咁嗰陣時你去做呢啲 homeschooling 嘅時候，你就會真係覺得哇，好似自己係大學生咁樣，我可以控制我嘅人生，我可以控制今日自己學啲乜嘢。咁呢件事就會變得好 exciting 啦，係咪？咁但係若果你仲有初階嘅階段，係啦，小學 OK， 自己1至10嗰啲都可能未搞得掂。尤其呢一啲嘅嘢呢，唔係話你一下子一學就識，唔係話睇一個 video 就會識。其實真係好視乎嗰個老師喺呢方面有冇一個啟蒙嘅經驗啊，我會形容係啦，因為如果你本身冇一個啟蒙嘅經驗啦，你好難係可以令到小朋友去明白呢啲咁抽象、咁 abstract 嘅嘢。咁所以喺小學階段呢一啲真係講緊係幫大家去建立一啲重要嘅 foundation 啦。我覺得係交翻俾專業人士係好啲嘅。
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可以繼續去探索homeschooling 啦，甚至喺即係暑假嘅時候咧，就真係堅持呢一個嘅即係叫做咩停課不停學咁樣嘅概念去繼續去做。咁尤其我最近咧，我個老師就同我講，就話我個女佢嘅 writing 啦係爭少少嘅，係啦。咁因為佢平時識嘅嘢有好多啦，講嘢有嗶哩吧，咁應該係可以係即係做到一啲好少少嘅 writing 嘅。咁個 drama 未有喎，咁樣，咁我哋就決定呢一排咧就喺屋企就按住佢呢一部分，就去翻 Me Academy 揾翻關於 writing 個部分，咁樣就學識咗原來咧我哋可以由啲最簡單嘅 sentences 開始嘅，係啦，咁我哋就好似係即係一個漢堡包咁樣，有 topic sentence， 跟住有少少嘅 drama， 跟住最尾就係個 ending sentence。咁就係一個完整嘅 paragraph 啦。咁佢嗰度就有好多個唔同嘅 wild sentences、wild topic sentences 俾我哋去試啦。咁我哋就開始咗我哋喺屋企嘅一個 Little Writers Club， 幾開心啊！我幾享受呢個時光。咁其實就我拉埋我老公一齊去做啦。咁樣就播一啲好柔和 cafe music。咁跟住我個女開頭就唔係好有 confidence 去做呢樣嘢嘅，咁所以我就話唔緊要，你可以去慢慢 decorate 你呢本簿啦，就好似學校咁樣，係啦。第一堂咧就做一啲即係 connection 嘅工作，係啦。咁樣佢去 decorate 啦，寫低有啲咩嘅 topic sentences 啦，跟住佢唔需要去寫太多嘢，但佢可以話俾我哋聽佢嘅 ideas 係點啊。咁我又係有時間去寫我嗰篇文啦，咁我老公又有時間去寫佢嗰篇文啦。咁我哋就俾佢去吸收多啲。原來同一個嘅 topic sentence， 大家寫出嚟嘅 stories 係可以好唔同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一齊去做嘅嘢。我幾享受呢個時光，即係同我個女一齊喺屋企按住佢依家嘅程度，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去做。咁但係呢一刻咧，坦白講就有少少似係補習多過係即係一個完整嘅 homeschool。咁但係我自己又講下點解要揀 Me Academy 啦。咁因為其實美國嗰啲嘅 homeschooling 系統啦，我諗有30個，好多噶。咁有唔同嘅 style 啦。咁因為佢哋最當初咧啲 education 佢哋有分好多門派嘅。有一啲係真係講緊係Christian based 嘅，OK 係有啲人係 they don't believe in science or they don't believe in Big Bang Theory， 係啦，咁有啲就係即係比較相信 Big Bang Theory 啦，OK 咁所以佢哋嘅 curriculum 咧就會入邊學嘅內容係啦，就會係有啲位置可能係避開咗咁樣嘅。咁又或者有啲位置係加重啲咁樣啦。咁慢慢就會分咗好多嘅門派，譬如有一啲咧就係文學係比較着重啲嘅，有啲係創意比較着重啲嘅，有啲係 science 比較着重啲嘅。咁甚至亦都有分唔同嘅 pedagogy 啦。OK， 有一啲係可能係着重文學嘅，但係佢可能係用 Charlotte Mason 嘅形式去學嘅。OK， 係或者 Montessori 嘅形式去學嘅。係啦，咁又或者係即係 unschooling OK， 即係可能係好多 experience based 嘅嘢project based 嘅嘢都會有。咁即係有好多各式各樣唔同嘅花神。咁我自己當時咧就比較簡單啲嘅，我就係想揾一啲可以 hands off 少少嘅。因為我自己工作已經好繁忙啦，我真係唔可以即係完全 offline 咁樣，係即係 side by side every day 咁樣去教我個女，係啦。咁樣如果有時間，我絕對係好樂意去做嘅。但係若果冇嘅話，我覺得有少少一啲 pre-made 嘅 video 去解釋一啲重要嘅 concept 咧，都唔係一個差嘅即係做法啊，係咪先？咁所以我就揀咗 Me Academy， 咁同埋佢嗰陣時咁啱就有個 lifetime deal， 好平過依家嘅 lifetime deal， 咁我就買咗。咁樣同埋佢之後係可以駁上去high school 嗰個 diploma， 咁亦都可以係最尾係可以攞一個 diploma， 跟住你就攞住嗰樣嘢咧去考大學。關於 homeschooling 呢樣嘢咧，我研究咗好幾年。
我甚至係將當中一啲嘅研究成果啦、心得啦，係全部都係放晒喺我依家個 program， 我家就是國際學校入邊係啦。Module 5同6咧就係一啲好 education 嘅嘢，即係我甚至係會教家長，OK， 我哋點樣係可以按住呢一啲嘅藍圖去預備小朋友嘅 interview 咧，係啦，即係顛倒係咁樣，因為即係 for some reason 咧，即係香港呢一個地方咧係好多人係會講究考小學嘅時候個 strategy 係點樣鋪排佢哋嘅 portfolio。咁我自己就唔係好喜歡去開一個咁樣嘅班嘅，我覺得如果要開嘅話咧，我係絕對有能力去開。咁但係即係唔想做呢樣嘢作為噱頭咁樣啦。咁但係我就將呢一樣概念咧就放咗喺我哋自己個 video program。咁嗰陣時有啲家長佢哋做完之後咧，佢覺得係令到佢成個人生啦係有 clarity 嘅，因為我哋係即係結合咗 coaching 啦，結合咗一啲嘅呢啲 pedagogy。譬如我會係首先你要諗你自己小朋友係想成為啲咩人 ，OK， 佢 dream avatar 係啲乜嘢，你會希望佢20年之後係會點樣生活，從而就睇得出其實佢需要有啲咩嘅特質，先可以令到佢有咁樣嘅生活。咁當然嗰啲嘅特質其實係背後係一啲潛意識你好着重嘅一啲 core values， 譬如可能係一啲 creativity independence resilience 呢一啲咁樣，係啦。咁即係當你捉緊咗呢幾個重要嘅 core values 嘅時候，你每一日講嘅每一句都係圍繞住呢一啲嘢去做嘅，去建立緊嗰個人嘅。OK， 跟住你去安排每一個嘅活動，都係希望可以塑造到佢呢方面嘅人格嘅。譬如可能係你好想佢去有一個 resilience， 咁樣你就俾多啲佢去參賽嘅機會咯，俾佢感受下失敗，點樣面對失敗，點樣擁抱失敗，係啦，甚至可能係即係好似方力申咁樣。咁方力申咧，佢就有間游水學校，佢成日標榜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佢覺得做一個運動員咧，其實一定要學識點樣面對失敗，因為你喺台上攞獎嘅，其實都係得一個嘅啫，極其量我當你3個咁樣啦。咁但係仲有好多千千萬萬個嘅喺下邊，都係同樣付出一模一樣嘅努力，但係佢哋就唔可以喺台上面攞獎。咁冇嘅，有陣時人就係有咁樣嘅 limitation， 所以就一定要學識去擁抱失敗。咁我係好喜歡佢呢個概念嘅，我自己覺得哇，即係佢簡直係令到我係有另一個層次嘅崇拜咁樣啦。咁佢講咗呢樣嘢嘅時候，我就再 inspire 翻我啲家長啦，點樣去諗呢一啲 core values， 點樣諗得深層次少少，係啦。咁會令到你去俾小朋友參加同一個活動嘅時候，嗰把尺係有唔同嘅，或者你會開啟你小朋友去着重嘅嘢會有唔同。我哋成日講話最緊要享受過程，享受過程，享受邊部分呢？如何享受咯？做啲乜嘢嘢先係享受得到？咁呢啲都係即係講緊你自己本身有冇一個相應嘅 core values 去支持你呢啲即係好實際做出嚟嘅嘢。我係一個好strategic 或者好 intentional 嘅一個人，因為我覺得喺呢個世界咧嘅時間實在太少啦。所以我就會即係譬如平時睇 Netflix 咁樣咧，我都喺度諗我點樣可以即係將呢個時間我睇 Netflix 嘅時間，將佢嘅 value 係發到最大咧咁樣。係啊，我老公最近就成日笑我呢一樣嘢，即係我可以睇 Love is Blind 咧，睇到可以賺錢。咩意思咧？就係譬如可能我睇 Netflix 啦，呢個 dating show 啦 ，Love is Blind，OK，係啦。咁跟住我除咗係一路睇 show，我係得到咗一個友誼。我有個朋友咧，同我一齊去睇呢個 show。咁樣每一次一出咧，我哋就會一齊喺度瘋狂喺度 WhatsApp 咁樣啦，打電話啦，喺度講啦，呢個人點點點，嗰個人點點點啦。OK。第二件事咧就係我會喺 Reddit 嗰度咧再去深度咧去再同其他網民喺度討論啊。咁去到有一日咧，我發表到一定程度嘅偉論嘅時候咧，我竟然發現咧原來係會有 award 我嘅。咁award 嘅時候咧係有錢嘅，係真美金嚟嘅。OK， 每一次一個 award 咧就係0.13美金啦。當你儲到有10蚊美金嘅時候，你就可以 cash out。係啦，咁我就
係啦，I'm not quite there，咁但係 I'm working towards it。我覺得係一個好搞笑嘅一件事。係啦，咁係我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好 intentional 嘅所有嘢。咁係啦，翻去頭先 education 嗰部分，咁我跟住就再教佢哋點樣去用依家美國開始流行一個新嘅 high school diploma 啦，佢就係叫做 mastery transcript， 係啦，咁係一種新嘅 transcript 模式嚟嘅。咁樣因為以往其實只係話俾你聽，你考咗 AP English 跟住咩 grade 咁樣，咁其實就唔係一個好立體去認識一個人嘅方法，尤其喺某一啲嘅profession 啊。譬如我舉個例，醫生、律師呢一啲，咁係需要再了解多啲個人係咪有其他嘅能力去支持佢成為一個咁樣嘅人。所以個 master transcript 咧就會係比較強調一個人佢係建立咗啲乜嘢嘅 transferable skills。舉個例，可能係一啲 creativity 嘅，咁樣就佢最近就係開咗一個小型嘅畫展咁樣，一個小型嘅 project。咁佢呢一樣嘢咧就可以即係一個完整嘅記錄之後，就可以交俾個考官，然之後去攞1分嘅。係啦，咁有陣時當然係可以直接去考個 AP exam 啦，或者 whatever exam that is。咁只要係佢做完呢一件事，佢就可以交俾考官 approve 咗咧，就可以加1分。咁樣如是就係咁樣加上去，所以就唔係淨係單係一定要 exam 先至接受咯。你做過一啲私人嘅 project， 譬如可能話我開始做緊生意咁樣 ，OK， 做緊一啲 small business 咁樣，你有一個完整嘅 documentation 嘅話，只要個考官 approve 咧就可以噶啦。咁而且喺 master transcript 咧有個好得意嘅嘢就係你係一定要入一個密碼先可以睇到嗰個 transcript 嘅。咁入到去 transcript 之後，你會見得到佢每1分係點樣得嚟嘅，因為你係可以直接睇得到佢當時嗰個 work。OK， 即係當然，若果你話係即係考試咁，你就冇得睇考試卷啦，係咪？咁但係你可以睇到成績表啦。咁但係若果你話係即係頭先我講嗰啲 project 咧，你可以完整睇得翻佢當時成個 document 係點嘅。咁你就會即係知道係咪 justified 啦啲嘢。OK， 所以係好 advanced 嘅，我係好中意呢一個嘅模式。我覺得係呢個先係即係 New Age Education 嘅模樣咁樣。咁奈何咧，就算香港可能有啲學校曾經想推呢個 Master Transcript 咧，咁但係因為香港嘅學校唔承認啦，同埋要去營運多一個咁樣額外嘅 additional curriculum 又好，或者係一個即係 program 啦，係好難。咁所以全部都淨係即係統一，淨係做 IB 咁樣。So that's very sad. That's really very sad. 即係我覺得，若果咁啱你係即係路過，你係一個 educator 嘅話咧，呢個master transcript 啦係好值得考慮嘅。因為我覺得依家大學咧係好需要係要去保持住佢哋大學應有嘅模樣，而唔係因為就住香港嘅學生咧而 settle for less。我真係覺得依家有好多大學咧，佢哋係為咗要湊呢班 BB 仔，跟住 they're actually doing something so crazy。即係我冇諗過佢哋以前係要特登做一個大學嘅admission forum 啦，係要做埋俾家長。咁我後期同啲professor 去傾嘅時候咧，佢先同我講話係啊，因為依家其實係多咗好多家長咧，係會打電話嚟學校查詢。又或者就算個小朋友咧，佢係返咗學啦，佢話依家要叫佢哋做小朋友，因為嗰啲家長咧係會打電話嚟問話佢小朋友點，跟住啲 professor 係唔知點樣去答呢一堆嘢，咁所以佢哋先會去做一啲咁樣嘅 forum，咁希望俾家長再了解多啲咁樣啦。That's very sad, really, really sad. That's actually absolutely bonkers. 如果今日呢個小小嘅 podcast 咧，對你嚟講係有一啲深層次嘅反思嘅，咁不如請我飲杯咖啡，又同我分享下你嘅睇法。喺呢個 podcast 附近呢，就會有呢一個嘅 link 噶啦。So I'll see you around, everyone. I wish you all the best.